今次喺 DSE 度就考到英文 Level 4啦。咁我叫 Terry 啊，我係讀聖若瑟英文中學嘅。咁我報咗上年1年啦，原先學校有 predict 我英文攞 Level 2，咁最尾都攞咗 Level 4嘅。咁你覺得咁多份分卷，邊一個對你最有用呢？我覺得reading 教嘅技巧就最有用嘅，因為有時 reading 卷嘅問題或者文章啲字都偏深啦。上年就教咗我點樣用一啲技巧去快速咁樣認知到個答案應該喺邊個段落啊，或者邊個地方度揾，就加快咗個效率啦，而且準確性都提高咗。咁你上完我嘅課堂之後咧，對英文嘅信心會唔會多咗呢？有嘅，因為有時喺學校做一啲 past paper 嘅時候，都覺得好吃力啊，有啲字真係好難啊，唔識做。有時又唔知應該點樣去解答呢啲問題啦。就過咗嚟補習之後，就識多咗好多唔同技巧啦，利用翻落去做卷嘅時候，都輕鬆咗好多啦。原本未考DSE 嘅時候，我最擔心嘅就係英文嘅作文同埋聆聽嘅。聆聽方面就係 B part 嘅部分啦，就都係要作文咁樣。因為我本身就作文嘅功底就真係唔係幾好嘅，係咯，嚟到呢度就靠出咗好多唔同嘅素材可以俾我使用啊，一啲嘅 grammar 都可以幫我糾正到啊，然後一啲句子都學識到咁樣。